Hello，今日嚟到百賢府一套乙層單位，睇下我大圍就美麗河山呢個無敵視野，唔知道你滿唔滿意呢？睇嘅呢套係163平乙層複式4房，首先廳當然係南北通噶啦，客廳開間4米幾啊，夠闊落啊，飯廳望出去，嗱嗰度就係金生活中心啦，後邊同樣視野非常寬廣啊。嚟到廚房，採光當然冇問題啦。睇呢個裝修啊，業主都係非常之有品味噶啦。嚟到我哋大陽台，再睇下我哋嘅超級視野。喂呀，睇下呢個大陽台，入翻去我哋睇下左手邊嘅呢度有2套小朋友房喎，空位1套小朋友房，2套小朋友房，空間係完全夠噶吓。行到嚟呢邊係我哋入門口，鞋櫃啊嗰啲全部做好噶啦。呢度可以通出去我哋陽台。呢一套係喺我哋嘅長輩房嘅套間，睇呢個視野，衣櫃呢啲全部已經配備好啦。呢度開門係我哋嘅套房衛生間，行出嚟我哋行2樓，2樓係我哋單獨一間嘅一個主人房。嗱，主人房呢啲冇得講噶啦，實有噶啦。成套主人房啊，大概有27個平方左右，好闊落，衣櫃做滿嘅衣櫃啊，所以啲女生就唔使驚啦。呢個主人衛生間，好啦，呢套163平乙層複式真係冇咩缺點啊，除咗貴，業主要賣420個，不過從景觀、戶型、裝修又似乎對得起呢個價。你哋又覺得點呢？可以評論區話我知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